唔該晒主持，亦都好開心今日可以喺呢度同大家主持呢個論壇啊！大家好啊，我係楊子來，今日係2026年嘅5月15號，而家係下晝嘅2點。咁我今日咧嚟參加呢個咧香港01舉辦嘅企業人工智能升級轉型交流日。咁喺台上嘅其中一個講者咧，就係我嘅最細嘅弟弟。咁我今日咧就係嚟捧場嘅。各位嘉賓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主場館呢度。頭先咧，我哋聽完精彩嘅分享，跟住落嚟咧，我哋嘅研討會將會帶大家進入實戰環節啦。主題係實戰轉型，深度解構行業領袖嘅 AI 轉型之旅。大家都知道，企業要做 AI 轉型，由零起步，往往咧都會遇到好大嘅困難㗎。所以今次咧，我哋特登邀請咗嚟自金融、物流、零售等香港核心產業嘅企業決策者，為大家進行毫無保留嘅案例分享。各位嘉賓咧會親身去講述佢哋點樣去克服數據、人才同埋企業文化嘅阻力，成功咧將 AI 深度整合落核心業務流程，最終實現到可以量化嘅效率同提升營收增長。事不宜遲，請大家以最熱烈嘅掌聲邀請我哋今日研討會嘅嘉賓主持，香港智慧城市聯盟創辦人及榮譽會長楊全盛教授，當台上教授。接住落嚟咧，我哋亦都有請大家以掌聲去歡迎我哋今日嘅嘉賓講者，包括生成式人工智能專家及香港人工智能研發院董事局成員林曉峰教授，Shopify 香港區總經理簡家樂先生，數碼港智慧城市及數碼轉型總監蔡偉傑先生，國泰資訊科技解決方案總經理凌少安女士，有請各位嘉賓嚟到台上準備，亦都請我哋嘅楊教授準備，可以將時間交俾你啦。Thank you。好啊，唔該晒主持，亦都好開心今日可以喺呢度同大家主持呢個論壇啊。咁啊，我覺得01咧，佢今次舉辦呢一 part 嘅論壇咧，揀嘅講者都相當有心思嘅。我啱啱頭先喺我哋喺入邊 meeting room 嘅時候，大家講，我哋今日咧第一啦，就首先有熟悉我哋呢個初創企業啊 Ricky 啦，係嘛？數碼港啦，咁啊，同佢好熟我都。咁啊，一陣間佢可以角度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哋關於好多小企或者呢啲特別係初創企業點樣去關注人工智能，或者人工智能對佢哋有乜咁重要嘅一啲睇法啦。咁亦都有啊，阿 Vincent。特別 Shopify 佢哋唔使講啦，你哋服務咁多中小企，咁去到自己係大企嘅一啲啦，我諗你講大企冇咩人會反對，都冇乜在座唔係好多人大過你嘅啫，應該就咁啊！你哋點樣有啲經驗喺你哋真係用人工智能上一啲，點樣可以幫到你提升服務質素，以至更加多嘅效率？咁我諗都幾多，可能聽眾大家都想聽下，究竟有啲咩例子先？係咪真係幫到先？定係大家依家都係得個講字先？咁一陣等你分享下。咁最後啦，仲有 Alan 啊，我識咗好朋友，識咗好多年啦。咁呢個咁啊犀利啦，咁啊熟悉政策，亦都係我哋依家最新嘅政府嘅人工智能研究院啦嘅新任嘅董事啊咁啊，亦都佢自己亦都係喺呢度相關嘅投資啊，或者係相關嘅服務度去做好多嘅嘢啦。咁佢自己都係呢方面專家，咁亦都可以從好多呢啲我諗將來可能一啲政策或者啲大方向上嘅，可能佢有啲 insight 可以同大家 share。所以今日呢個 panel 我可以預計都大家都可以有幾精彩幾多唔同嘅內容，大家可以分享到。但係我諗一開始我先想，由初創開始講起先，好嘛？我有少少偏心，因為我自己都係數碼港前董事啦。咁我問咗數碼董事你好啊，費事啊！我哋呢啲無良嘅前董事嚟㗎啦，已經係咁咧。我想講咧之前其實我都留意到咧，我自己做數碼港萬國創波嗰陣時，早幾年其實都已經發現咗一個風氣。大家都知啦，初創咁入數碼港都唔容易啊！我哋有好多篩選，機制真係一啲好優秀嘅人都去啦。咁但係咧，我都留意到咧，
響最尾即係近呢2-3年，特別有個好特別嘅情況就係、早幾年咧，大家可能做好多唔同啊，做 FinTech 啊，做好多 Digital Entertainment， 做好多 topic， 甚至有一輪好興做 Crypto， 做好多 Web3 嘅嘢。咁咧，我都幾夠膽講，去到近呢2年，如果你作為一個初創企業，基本上如果你嘅 project 係冇講人工智能、冇講 AI 呢個 keyword 或者冇呢啲成分咧，我諗你 short list 都 short list 唔到啊，係嘛？可唔可以咁講？絕對係 Aaron，你係好睇得好清楚。咁我想問下，其實你會點睇啲初創，即係特別喺近年，即係呢啲人工智能相關發展啦，或者係佢哋響佢哋商業化落地方面，你會見到有啲咩特色？又或者佢哋同傳統一啲企業有啲咩差異？咁同大家分享下。好啊。咁大家好啦，我係嚟自數碼港智慧城市及數碼轉型嘅負責同事啦。喺我身邊咧，其實除咗 Eric 咧係我哋前嘅 Board Director 之後咧，其實我身邊每一位咧，其實同數碼港都有關聯嘅。所以咧，想講清楚咧，其實數碼港咧唔係淨係單單一個培育初創嘅平台。其實我哋最大嘅任務咧係點樣透過初創嘅培育咧，亦都可以咧將各行各業做到數碼轉型。點樣利用一啲初創佢哋嘅好專注嘅一啲技術咧，能夠應用。嗱，譬如我先由阿 Eric 身邊啦，譬如阿 Alan，佢其實佢好多重身份嘅。咁啊，另外一個身份咧就 LSCM 嘅主席。咁 LSCM 咧嘅總部咧其實亦都係坐喺數碼港。咁佢亦都幫政府做好多唔同嘅工作啦，亦都會 engage 咗唔同園區嘅公司，包括咗我哋園區啦，或者其他園區啦。咁 Shopline 其實亦都係數碼港好多年前培育咗一間好成功嘅公司，所以咧，譬如大會頭先我同另一啲management 佢話，原來另一去揾佢哋嘅時候都唔知佢哋係園區嘅以前嘅公司嚟喎。咁啊 Cathay 亦都係一樣嘅。Cathay 其實我哋同Cathay Pacific 呢個咁大嘅 aviation 嘅 industry 入邊嘅一個咁成功嘅企業，其實同數碼港咧合作咗好多年，因為佢哋培育咗好多hackathon 啊，點樣去幫啲年青人啊讀緊大學嘅時候，點樣嘗試等佢哋了解呢啲書。咁所以我哋其實已經合作無間，亦都係我哋嘅 enterprise partner。咁所以我想即係帶出咧，就係喺今時今日，第一數碼港咧其實已經突破咗，唔係淨係初創，其實初創以外咧好多產業，我哋有呢個咁嘅任務。第二個任務咧，頭先你講咗係 AI 啦，冇講 AI 咧，基本上你如果喺去考我哋啲 individual program 咧，你唔講 AI 咧，我諗都真係俾人好似你咁講啦，俾人彈走㗎啦。事實上都係嘅，因為點解咧 ？AI 其實唔係一個 keyword 嚟嘅 ，AI 人工智能其實有咗好多年，但係點解一路都冇普及？其實係因為在於咧，佢未夠產業化。咁如果大家有留意15規劃咧，其實國家好重點講人工智能加。我唔知道即係在座有幾多人了解乜嘢係人工智能加啦？簡單嚟講就係將人工智能應用喺我哋日常各個行業、各個生活裏面。而數碼港園區公司嘅特色咧，就係因為佢哋間間都好細，大部分好多時候都係由好微企開始去做，所以就可以好專注做一塊。但係咧一結合到大企業咧，就論盡啦。有陣時點解論盡咧？因為大企業嘅痛點係咩咧？就係佢哋好大規模、好有系統，但係要去專注做一個研發咧，要好多人力資金，要有好多資源嘅 support。咁所以好多大嘅企業，佢如果本身佢唔係做開科技嘅研發，佢點解會突然間轉型咧？係好難。咁所以我哋園區公司嘅特色就係可以幫佢解決呢啲痛點，從而可以係首先係合作，繼而再有多啲資源，好似 Cathay 咁樣，咪一個專隊。好似 Andy 咁樣，可以一個專隊專係搞一個 technology 嘅 transformation。咁我嘅理解就係咁樣啦。咁所以頭先Eric 你問點樣可以將佢結合？我覺得第一要將佢 AI 要產業化。產業化嘅情況咧就係點樣令到咧啲初創公司咧可以幫到呢啲各行各業嘅痛點去解決。因為好多唔同嘅行業其實佢知道嘅需要喺邊，但佢唔知點解決個問題。而我哋園區有好多唔同技術，譬如 Shopline 就係一個好嘅例子，喺零售方面點去解決呢啲痛點。咁我暫時講到呢一刻先。好啊，冇問題冇問題。不過 Vicky 講得好啱啊，其實頭先佢講咗個 keyword 就係我哋人工智能加。其實呢個咧早年我冇記錯，即係響即係早年嘅內地有好多大規劃或者呢上，我都講緊互聯網加嘅一個概念啊。我喺呢度即係都可以補充少少嘅。以往咧我哋成日都講互聯網加同
加互聯網或者人工智能加人工智能咧，聽落好似好似嘅嘢，但係其實係幾唔同嘅嘢嚟嘅。特別係咧，佢提出一樣嘢就係好多時，我諗對而家好多企業做緊嘢咧，可能都仍然停留喺加人工智能度嚇，即係話點樣我哋既有嘅服務上去加啲人工智能幫我哋去提升效率。咁正正咧，我諗可以我哋而家透過討論亦都可以再討論下呢樣嘢，因為其實佢講緊好多初創咧就好唔同啦。佢 natural born 嗰陣時，佢一開始做嗰陣時係已經係用人工智能嚟做佢核心嘅一個營運或者一個價值嘅產出，從而咧其實喺策略上唔同咧，令到咧佢成件事做起嚟咧係完全唔一樣。咁我諗阿 Vicky 可以我哋再講下，可以係前點樣係有咩唔同啊？究竟呢啲我賣關子先。咁但係咧喺呢度咧，嗱講緊一啲可能已經係運作得好好，或者已經係喺我哋香港最多嘅企業喺邊咧，就係中小企啦。幾十萬、30幾萬中小企啦，大家都知啦。咁啊喺呢度我都想請教下阿 Vincent，即係其實你會點睇我哋其實人工智能或者可能喺你哋角度嚟講，你哋經驗上會唔會見到啲中小企點樣可以用人工智能幫到你哋？一既要開源。做多啲生意，做多啲 conversion 點樣揾多啲 sales lead 翻嚟。第二節流點樣可以慳到成本？你又會點睇咧？係啊。OK，thank you。Shopline 因為即係都專注喺零售度啦，咁我哋亦都服務好多中小企過去經驗。其實我哋都花咗好多心力，即係我哋都有 engineer 去打造一啲 AI 嘅產品，但係我哋喺零售上面咧，其實我哋想將 AI 更加去場景化。即係將佢個場景可以涉及到佢成個無論係零售或者係一個電商嘅運營嘅一個過程嗰度。咁所以我哋會將嗰個過程啦，其實會分咗幾個部分。咁包括可能從一開始我點樣去攞到嗰個流量啦、traffic 啦。咁到我點樣去 improve 個 conversion，即係個流量嚟到個 e-shop 度，佢點樣令到佢更有機會購買？到之後，嗰個消費者變咗你個真係買過嚟嘅人，我點樣去做翻個消費者運營咁樣咧？咁即係逐個舉個例子啦，即係譬如我喺個流量度，我哋譬如話睇到數據咧，AI 有幸影響到其實店家點樣去做生意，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做 search 咧，有好多嘅答案其實係 AI search 會俾個答案你。咁我哋見到即係從我哋嘅數據啦 ，AI search 嘅流量咧，如果對比即係2025年對比2024年咧，係已經增長咗超過5倍。咁所以，但係如果問翻店家，喂，你點樣去應對呢個 AI 嘅流量？咁大家都未必有一個好確實嘅答案。咁所以我哋就會即係將佢場景化，就係其實我哋已經有啲產品幫你結構化咗你啲數據，同時間你都要教翻個 AI search 咧，你嗰個店或者賣緊啲乜嘢，或者你嘅特色係乜嘢。咁我哋可以喺後台去 set up 翻一啲即係內容啦，教翻啲即係 AI search 其實點樣先可以容易啲攞到個推薦。咁樣就會縮短咗個 gap，就係其實 AI search 都唔係一個好遠嘅嘢，或者一個好 black box 嘅嘢，其實你係控制到嘅嘢。咁譬如話去到第二步話，即係店鋪嘅運營啦咁樣。咁店鋪嘅運營其實去到就係點樣去 drive 個 conversion， 因為每一個流量入嚟咧，其實都係一個好貴流量，大家俾咗先做廣告，咁佢唔買咧，其實你真係白白浪費咗啊！即係個 wastage。咁我哋有啲 AI 產品，譬如話做一啲 AI 嘅推薦咁樣啦。咁去令到咧，其實佢入邊唔需要去太盲中中咁樣去揀下咁樣，其實佢可以根據一啲大數據推薦翻就係，其實其他好似相似嚟嘅人，其實會買啲咩或者咁大 topic 係乜嘢，其實會 increase 到個 conversion。咁去到第三步真係變咗你個消費者啦，咁你都唔想做一次生意，咁所以我哋都有啲工具，譬如話點樣去用 AI 去做翻個 CRM， 邊啲係你值得去做多啲優惠嘅一啲會員，咁點樣咁可以用一啲自動化去通知翻你啲會員去買翻啲嘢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啲咁嘅場景俾去做呢樣嘢。咁舉一個即係 SME 嘅example點樣用呢啲工具啦？我哋有個店家叫做 Fulltext 啊，其實佢就賣即係耳機同埋去賣一啲陪伴機械人啊，即係一啲其實係一個潮流玩即係潮玩嘅一啲產品啦咁樣。咁呢個 3C 嘅品類咧，其實相對嚟講，我哋嗰個見到即係個 average order value 係相對嚟講高嘅，因為屬於 3C 產品。但係消費者入到嚟咧，永遠都係衝着買一件嘢嘅啫，因為就係想買，可能買個耳機咁樣。咁對於個店家嚟講，其實佢面對嘅問題就係，我點樣令到我喺一個消費者度做多啲生意？
咁所以呢個情況佢就會用一個即係智慧推薦嘅功能，就係原來買耳機我應該係推埋一啲接線俾佢，令到成件事個音色可能會再好啲咁樣，即係我哋係會幫到佢提升到一個 AOV 或者係喺每個 basket 入邊買到更多嘢。喺呢個店間嘅例子就係、原本可能平均係賣1.6件，但係我哋通過去用一啲 AI 產品見到其實由1.6件可以上升到2件，咁呢個係對佢成個 AOV 會有幫助。佢亦都好聰明咁亦利用到譬如話一啲 AI check 嘅功能，即係簡單嘅我就推俾 AI check 去做，但係我係幫佢分到一啲，原來佢問好多關於真係有意欲去購買嘅時候咧，佢就會 auto 去彈咗俾一啲真係真人嘅一啲導購員啦咁樣，咁去做翻個導購。咁呢啲我覺得都做到一個降本增效。呢個店家其實見到咧，其實佢個 GMV 可能year on year 去增長咧，都會見到可能係幾百% 嘅增長。不過 Vincent 覺得好好啊！頭先我諗佢講咗一個 keyword， 大家可能都會 spot 到嘅就 conversion。我諗其實好多中小企，大家或者好多中小企所有企業都會係，其實我哋未必中意你話啲 lead 揾多啲係咪好咧？梗係好咧，聽落去。但係其實咧更加重要嘅 KPI 就係個 conversion 究竟係咪高定低？因為 lead 多有時你會嘥更加多人力、時間、錢去做嗰個 conversion。最後 at the end of day， 你如果 convert 唔到咧，其實都變唔到 business 出嚟嘅。咁頭先阿 Vincent 提出一個好好嘅點子咧，就係、其實我哋係咪可以透過呢啲新型嘅 AI 工具或者一個工具咧，其實進一步去令到我哋個 conversion 提升。其實就一來又唔使咁辛苦揾咁多啲啦，老實講句。第二，你 conversion 多嘅時候，其實你個 acquisition cost， 即係我哋所謂嘅每一個客攞翻嚟嘅生意嗰個成本其實低咗好多。咁所以又可以開到源，又可以接到流。咁當然啦，我諗大家一定好有興趣，再具體知下究竟可以點樣真係幫到佢。咁大家可以即係一陣我有機會可能再翻咗嚟馬 Vincent，或者大家可以留意下佢哋呢啲嘢啊，都可以係啊。咁啊最嚟緊咧，我都好有興趣再問啊 Annie， 因為其實咧頭先我喺訪問我哋頭先都傾咗一陣啊，因為我都知國泰就大家都知做咩嘅生意㗎啦，咁冇人唔知啊，在座。咁啊航空業係一個好複雜嘅行業，大家都知。我諗一方面哇，又要乘客要安全啦，又要有效率啦，又要又平又靚又正啦，希望啲嘢就係即係要兼顧嘅嘢好多啦，跟住仲有好多公共使命責任啦嚇，一有乜嘢打風落雨就個個都追住你哋嚟拗咁，知唔知啊？咁我好想問啊，即係其實響你哋個角度嚟講，你哋其實即係作為咁大嘅企業，一定已經有你哋嘅 AI 相關嘅啲策略或者落地。咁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即係俾少少秘密大家聽下，其實你哋點用呢啲，或者你哋嚟緊嘅係有啲咩例子係已經好成功，真係幫到你哋咧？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冇問題。大家好啦，我係 Annie， 係Cathay Pacific 嘅 GMIT Solutions。咁我諗點都要講嘅第一樣嘢就係digital 或者 AI transformation 咧，唔係5時3刻就可以做到嘅。其實喺國泰裏邊，我哋都行咗好耐。咁正如頭先我哋都有 mention 到啦，安全好緊要啦，我哋有好多 data 啦 ，data security 亦都好緊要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 groundwork 先嘅。譬如係點樣我哋點樣令到自己叫做 data readiness 啦、business readiness 啦、process readiness 啦。咁但係好多呢啲功夫做咗之後咧，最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點樣，我哋第一個最我哋自己覺得最突破性嘅 AI use case 咧，就係我哋攞嚟點樣令到我哋嘅航空嘅 operation。大家都知啦，譬如打風嘅時候，個 operation 點樣可以將個颱風或者個天氣嘅影響減低到最少，而令到我哋個航空業嘅 operation 回復翻正常，用最短嘅時間。大家唔知可能都會記得早幾年我哋都有啲8號啊、10號風球啦、山竹啦，我諗呢個名啦、天鴿啦，咁大家都可能會有印象。喺當時，我哋如果一日要取消400班機，跟住我哋借助系統啦，都已經有系統啦，但係亦都要一定上嘅人手咧，去安排翻呢400班機嘅乘客。我哋要差唔多3至4日，先可以將所有嘅乘客都揾到一個好嘅方法，揾翻一班航班去送翻佢哋原本佢哋個行程，要3至4日。咁我哋差唔多用咗2年嘅時間咧，
就研發咗我哋有一個叫 Sentry， 一個叫 Pathfinder 兩個 application， 就係當日嘅航班嘅調動 aircraft 嘅運作，以至如果有突發事件影響跌咗出嚟要取消嘅航班，點樣可以重新安排一次？我哋就用 AI 嘅 modeling 做 optimization， 咁令到大家可以由3至4日跌到落去4小時，安排翻所有被影響航班嘅客人嘅飛行里程。咁我諗呢個係真係好突破性嘅，即係對我哋自己嚟講都有一定程度上好強嘅影響，就令到我係 IT 咧，令到我哋嘅 business department， 我哋其他嘅同事去理解到 AI 唔係淨係 technology， 係真係幫緊個 business 去營運嘅。哇 Andy 呢個例子，我諗好期望啊！大家都即係嚟緊，就呢啲嘅即係我叫做大家都唔想遇見嘅，可能呢啲天災嚟緊啦。呢個暑假大家都聽聞話會好多風啊，都會。咁我期望呢啲服務質素就一定可以更加進一步提升。但係我諗其實你講緊 Andy 提緊嗰個，可能只係其中一個好 particular， 大家會好容易睇嘅例子。即係我相信喺你哋 corporate 咁大，可能仲有好多例子。咁我翻轉頭先至再請教你。係啊，咁我想問下 Alan 啊 ，Alan 咧作為即係我熟悉咁耐好朋友啦，咁亦都喺呢方面真係人工智能專家啦。咁你亦都我知道自己亦都有投資相關嘅好多項目啦，同埋你都會見到即係大學其實我相信你都有留意，大學我哋做好多啲唔同嘅相關嘅基礎研究 research 按人工智能相關有關方面。咁我都想請教下 Alan， 即係你會唔會見到咧？其實嗱，我諗大家都了解，成日都聽 Evan 局長都係話㗎啦，我哋香港做創科咧，其中一個樽頸位咧，就係我哋做呢個技術轉移，即係我哋英文叫 research translation。我哋點樣將一啲技術由大學被搬到出嚟，有一個商業嘅價值、商業嘅即係一個應用度。想請教 Alan， 喺你角度嚟講，特別人工智能相關嘅嘢，你會睇到有乜嘢 critical success factor， 即係有咩重要嘅因素係令到呢啲企業能夠呢啲嘅 research project 可以成功變成一個企業，或者變成一個商業化嘅產品？喺你角度嚟講，你會覺得有啲咩地方會最重要咧？方律師話：唔該晒 Eric。其實咧，我就有一個再有趣啲嘅例子，就係、我諗今日在座好多即係參加呢個論壇嘅朋友咧，都係即係喺業界裏面嘅。咁啊，我想帶一個比較含金量比較高嘅例子俾大家。其中咧就Eric 提到我其中一個身份，其實我有基金，我係做投資嘅。咁其實唔知在座有冇人踩過 local buy 嘅？有冇？有嘅話請舉手睇下，都相當多。因為佢香港有60幾萬嘅即係 members。其實當時咧 local buy 揾我咧，佢嘅創辦人係阿 Ken 啦，咁啊佢係希望我投資佢嘅。咁但係咧我就同佢傾偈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佢並不需要主要唔係需要錢嘅。佢當時咧，佢基本上如果大家有記憶咧，就係香港最高峰咧係尖谷七雄嘅，有7間咧共享單車嘅 operator 喺香港嘅。咁其實佢係而家香港剩翻唯一一間公司，後尾哈羅就或者美團就再嚟咗香港。咁過程之中佢係用管理去贏冇管理嘅。以前其他嘅共享單車公司咧都係透過融資攞咗好多錢，然之後買好多車，跟住只要咧你擺得越多車咧，嗰啲用戶越容易去揾到車咧，咁你就越多生意。個模式係咁，佢就係用一個方法，就係佢去管理呢啲車。佢因為佢係 eBay 香港第一個員工係做 programmer。咁啊，佢就寫咗啲程式啦，就有2個同事咧就望住個即係dashboard 咧去睇到邊啲車咧係冇人踩嘅，過8個鐘頭冇人踩嗰啲叫做 idle bike， 即係冇人用嘅 idle 咗嘅車，咁佢就會亮起紅燈嘅。咁佢就組織唔同嘅即係區域咧都有一啲 patrol 嘅，即係有啲糾察隊去執嗰啲車，將一啲叫做冇人踩嘅車變做使用量提高咗，所以佢每一架車都賺錢嘅。
人哋每一架車咧越踩咧就越蝕錢嘅。你知啲車冇人踩咧，嗰啲又會生鏽啊，嗰啲啊好快老化。我哋啲叫喪別卡喪別費。喪別費。咁過程之中我就 spot 到佢個問題就係佢唔係好即係錢唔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就係點樣去提升佢每一架車嘅使用量。咁你知啦，如果我哋請啲伙計兩個望住個dashboard 咧，其實望多望幾年之後隻眼就唔使要㗎啦嘛。咁啊，所以咧，咁我就當時就問佢，點解你用人本啊，唔用機本咧？用人工智能咪得咯咁樣。咁嗰日係我第一日見佢嘅。咁啊，就食飯嗰陣時候，佢就同我提出就話Professor Alan 啊，可唔可以跟你讀博士啊咁樣？咁啊，結果佢係而家我嘅博士生，佢下年畢業㗎啦。咁顧名思義，頭先 Eric 問個問題就係我哋譬如好多創業者，佢其實喺學校裏面都係尋找知識，學到知識之後點樣創業去落地呢？咁樣。其實我見到在座好多朋友即係都係喺業界打滾咗一段時間。調翻轉，我想俾個含金量比較高嘅就係你喺業界。有好強嘅經驗同埋 domain knowledge， 你又點樣可以把握今天呢個人工智能嘅機遇呢？咁樣，阿 Ken 咧喺呢個其中嘅例子就係佢選擇翻入大學嗰度去進修，結果咧就花咗1年嘅時間咧，就其實所有嗰啲算法都係我嘅，即係我教佢咁。佢就將佢變咗做佢個 IT 嘅系統嘅一個好重要嘅人工智能嘅元素。到今天咧，佢個營業額咧係升咗8至10倍嘅。咁過去半年至1年咧，每一個月都係新高嘅，即係 in terms of 營業額。咁但係喺個成本嗰度，你其實就點樣講咧？因為你用人工智能嘅管理，唔使請多10個伙計、20個伙計噶嘛。咁你啲伙計佢都不斷請人嘅喎，請啲人係做啲咩呢？就係做生意咯。每一個人都賺多咗錢，其實不單止唔會裁員，仲要係咁請人。所以呢一個呢，我自己覺得係未來我哋香港嘅各行各業點樣把握自己喺人工智能下嘅時機，獲得更加多嘅即係成就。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值得同各位分享嘅。Alan 講咗一個好勵志嘅故事俾大家睇下，證明我細個我阿媽同我講話俾心機讀書係唔係我嘅，咁講笑啫。但係 anyway， 大家我覺得其中 Alan 帶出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咧，就係咧，我諗不論你係 even 係進修緊嘅人又好，或者可能係出嚟已經做緊創業，又或者做緊任何企業都，我自己覺得咧，大家好似今日咁坐喺度聽下多啲關於人工智能嘅發展或者大方向，或者知道可能依家究竟喂啲即係唔好必要去到算法咁深啦嚇，即係起碼知道 application 究竟係有邊啲大家真係幫得。我覺得點到一定會係幫到自己或者幫到自己企業嘅。我成日都有一句話咧，即係我啲朋友話：喂，人工智能嚟緊咁勁咁犀利，會唔會取代咗我哋人㗎？咁樣或者有啲工作會取代咗我哋㗎？即係你問我咧，我就覺得人工智能唔會取代到人嘅咁快，起碼我見未咁快先啦。但係佢會取代一啲識用人工智能嘅人，會取代一啲唔識用人工智能嘅人。呢個就肯定啦，我自己覺得。咁所以 Alan 覺得啱嘅。點樣去 equip 自己或者點樣去進修，我自己覺得都係其中，即係嚟緊。我諗大家真係喺呢個咁快咁短，突然之間咁多啲 know-how 嘅嘢之間，點樣去 equip 自己啦？我諗都係一個我哋要嘅挑戰啦。咁啊，大家俾心機啊，聽多幾個論壇啊，要係。翻轉頭，我想問下 Ricky 咧，特別咧，大家知近呢幾年咧，政府都睇到個重要性啊，所以你見呢2年施政報告，我哋都開始。哇！第一次即係唔係第一次嘅，即係少有地你好似一個技術嘅 terms 人工智能喺個施政報告度，哇出現咗幾十次嚇。咁喺個大政策之下，我相信數碼港都可能都做緊好多嘢，幫我哋由以前數碼化轉做而家叫智能化嘅一啲即係轉變啦，成個社會嘅轉變啦。咁作為個 enabler 啦，我諗係。數碼港有冇啲咩 program 或者有冇啲咩特別嘅舉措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係進一步幫到我諗，可能在座大家都可能用到嘅，或者係可能係我哋可以點樣幫到去大家去進一步去做好呢樣嘢咧？去都用好多你嘅算力㗎。係啊，多謝 Alan。係啊，咁咧就回應啊 Eric 嗰個情況咧。
即係可能在座有啲朋友有了解啦，但係我相信咧，原來到今天咧，仲有好多人聽到咧話，咦，數碼港乜原來係政府全資擁有嘅一個機構嚟嘅，乜唔係啊？你乜嗰個家族嘅咩？其實就真係唔係嘅，佢係幫我哋去廿幾年前咧，幫政府去起咗呢個地方。咁咧，因為嗰陣時就即係係佢哋個家族咧有好多嘅能力啦，包括咗喺電信上嘅能力啦，因為有好多好 high speed 嘅 cable 需要提供啦，咁亦都有起樓嘅能力啦，咁所以成個園區好多樓啦，咁所以就會有咁嘅情況，咁所以就有個咁嘅誤解。咁點解要咁講咧？因為呢個有好清楚咧，就係數碼港有一個任務咧，其實係幫手咧去推動創科。咁但係當然啦，隨住廿幾年啦，好多變化啦。咁而家咧，除咗要培育初創公司咧，其實啱啱阿 Alan 講咗就話點解會用咗咁多算力咧？就係我哋係全香港咧最大嘅算力人工智能嘅超算嘅中心咧，其實係坐落喺數碼港嘅，由數碼港去負責管理嘅。咁而呢一個全香港嘅算力咧，唔知大概即係大家可以有個概念，容易等大家理解啦。全香港大概有6000個 peak flows， 而數碼港咧其實係3000幾、3500，即係話超過一半。即係你可想而知，我哋嗰個算力嘅設備咧，其實係全港最大規模，一個單一擁有。咁而我哋亦都同期咧，政府亦都有幫業界啦，包括一啲研究院啦、大學啦、大企業啦，甚至係一啲初創公司啦，都可以申請我哋一個叫做人工智能嘅資助嘅計劃。咁嗰個係一個20億嘅 program。咁呢個咁嘅 program 咧，啱其實早2日出咗新聞稿啦。咁我哋業務發展總監阿 Crystal 啦，我哋好朋友啦阿 Crystal 咧亦都有講過啦，其實原來已經有30個 project 係 approve 咗。咁即係話咩咧？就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啦。如果大家即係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契機頭先話一個好有 insight 喺呢方面要發展咧，其實係好亮點嘅，因為好話唔好聽，手快有手慢冇噶嘛，即係越多人攞到，咁你咪越早用晒，咁你要等下一次批咁點解 why not 而家今天就去開始咧？咁 Shopline 可以考慮下，即係用多啲 AI 做analytics，cafe 都係當然啦，係咪？咁嗱，想講翻即係首先就即係有設備啦，有地方啦，又有資助喎。咁而家爭乜嘢咧？係應用啦，即係今日嘅話題啦。應用個問題出現咗喺邊度咧？就係好多人都未 catch 到一時又話早幾年講 Metaverse 1年後就完咗啦，真係元宇宙完了啦，係咪？完了嗰個元宇宙，跟住又講 crypto 啦、Web3 啦，係咪？早2年大家睇到龍蝦啦一晚就可以消失啦個龍蝦。咁點解會消失咧？唔係龍蝦個技術消失，嗰個龍蝦個後面嘅技術都係一個 AI。但係佢係個 cyber security 個 issue， 所以點解頭先 Annie 話 cyber security 都係一個好重要，因為你越多嘅 data， 你越多嘅考慮，點樣去保障公眾嘅安全。咁而數碼港嘅角色就係平衡呢幾點，所以咧數碼港咧其實有個叫做數碼港學院，可能大家之前有聽過或者冇聽過都好啦，佢唔係真係一間學校嚟嘅，即係同即係出邊搞咁多大學咁多院校做嘅目標有啲唔同。我哋目標係想幫產業轉型，即係話有啲 short course， 可能讀一個大學嘅 degree 可能係幾年，短極可能都要1年讀個 diploma。但係咧，我哋係想講緊咧，可能一啲短期度可能係幾日、1個月、3個月。咁我哋開始咧最近咧同好多唔同嘅機構合作，包括同一啲 NGO 合作，因為咧我哋發現咧原來 NGO 咧一路俾人要求少啲人員，要用多啲科技，要轉型，但係與此同時咧。原來佢哋對於科技好陌生，個原因就係在於明白嘅，因為佢哋本身成個機構咧都係社工多，社工就係人同人先接觸。你佢講科技咧，其實離不開就好似 Similar、Annie 咁樣啦。其實後面就得班 tech team 嘅同事、IT 嘅同事，咁但係一個 NGO 通常都係10個8個，
嘅人員做 IT， 其實原來佢幾千個同事都係社工嚟嘅。咁你點樣去將佢轉型咧？咁所以數碼科學院做一啲短期嘅課程，我哋同社聯合作，然之後繼續同個別嘅 NGO 合作。好啦，除此之外咧，有啲同咩合作咧？學校合作啦。喂，原來學校話，喂，想嚟數碼港參觀啊！阿 Eric 你嗰陣時都帶唔少隊過嚟啦，參觀啦。其實數碼港有咩睇啫？數碼港冇熊貓睇，除咗我之外，係咪？不如佢隔離海洋公園可能仲好啲。所以咧，其實反而咧，佢嚟數碼港應該係嚟上堂，去接觸個氛圍。咁我哋開始而家嚟學校嘅時候咧，我哋揾園區一啲好嘅公司，話俾佢聽有啲咩技術，上完堂參觀，帶埋爸爸媽媽一齊家長嚟上堂，咁就真係做到全民 AI 嗰個目標。咁所以你問我哋點樣去做？其實最緊要就係我哋有人、有錢、有資源。數碼港係願意絕對咧陪大家一齊去走呢條 AI 轉型嘅路。不過 Ricky 講得好啱嘅，其實數碼港呢啲課程好多，我知道仲要有透過唔同渠道報名啦，可能係唔使錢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唔知我可以問下 Ricky 啊。咁另外頭先佢提過嗰個 AISC 即係嗰個 Supercomputer Centre 咧，其實因為嗰時我都喺度，咁我嘅理解咧，點解佢特別同大家講？因為其實真係好抵，佢入邊個 program 咧唔係賣廣告，因為嗰個係政府資助。其實咧佢入邊提供嘅算力咧，可能比起同地區可能新加坡或者附近嘅同等 level 嘅一啲算力咧，如果經過政府嘅 program subsidize 之後咧，可能係得翻40%或者係甚至更低嘅一個價錢，而係你係能夠做到同樣嘅嘢，而更加重要、最重要、頭先即係佢頭先頭先阿 Ricky 都提咗一個好重要嘅 keyword 係安全 security， 因為咧呢一個 data centre 咧其實係全部由擺喺香港擺喺我哋自己地方嗰度，所以咧其實我諗大家都會知嘅，其實用 AI 你一定有好多你嘅 data set 或者你 LLM 可能擺上做 train 或者做 learn 嘅時候咧，其實你一定要好多資料過河，我哋俗稱叫。咁個資料庫或者成個運算喺本地咧，其實係我諗都幾重要嘅，對於某啲企業嚟講。咁呢啲都係我諗我哋自己香港自己點解要做完呢個又要再做沙嶺，話要做18萬個 Petaflop 咁樣咁犀利咧，咁樣哇！依家燒完得5000、6000喎，點解要10幾萬咧？突然之間要咁，所以呢個我諗都係我哋將來未來嘅規劃。咁頭先提到一點 application。咁呢度我真係要問，即係再拉，即係你哋其實我知你哋都有啲 solution 係幫佢啲中小企，你哋有冇啲真係簡單啲嘅？可能係一個 box 咁樣，或者我整個盒俾我就可以翻去用到嘅現成啲嘅工具咧，可唔可以好簡單用到嘅嘢咧？都有，因為其實喺電商咧，我覺得反而對我哋譬如話對你中小企啊或者商戶啦，用 AI 反而更友善啲，因為第一就係我哋嗰個數據咧係好 structure， 即係好多中小企想用 AI，但佢自己本身嘅數據咧都亂七八糟啦，或者冇時間去整理啦。其實你冇辦法去用 AI 做太多嘢。但係電商個數據本身就黐晒喺平台嗰個架構就係個數據已經砌好晒㗎啦。咁只不過你個工具去調用嗰啲數據，咁其實呢個係友善嘅。咁而家嗰個 AI 嘅發展咧，反而係仲要再友善啲。In a sense of 咩就係而家我哋即係譬如話用 Agent 或者 Gemini ChatGPT 講緊，其實係用緊一個 natural language。即係你講到嘢，就算打中文，其實你都可以控制到 agent 幫你做啲嘢。咁所以呢方面反而係降低咗用 AI 個門檻去做更多嘢。咁所以我哋喺開發啲工具咧，都有朝住呢個方向去做。譬如話我哋開發譬如話兩個小工具咧，一個係上架嘅助手啦，都係通過一個自然語言，即係你喺一個 WhatsApp 嗰度，其實你拍張相，跟住去寫啲嘢，跟住咧佢嗰個背後個 AI 就會幫你將個 description。其實成件事好簡單。我哋有另一個工具就係幫你去set up 一啲譬如話小遊戲喺個網頁度啦，譬如話喂抽蛋啊，或者係treasure hunt 咁樣啊。咁平時你可能要寫 coding 喺後邊咁標入去係好難嘅一件事，但係我哋都整咗個小工具，其實喺個框架入邊咧，你只需要用即係一個自然語言啦，你就可以去 prompt 到個遊戲出嚟，跟住擺翻落個 shop 度。咁呢啲都係好簡單嘅嘢。咁我哋見到嚟緊個半年或者嚟緊個1年啦，其實個數據開放性會再強啲。我哋自己嘅個後台咧，其實就會開始搭建一個即係根據一個市場協議叫做 MCP， 令到個 merchant 咧更容易喺個後台度攞到啲數據俾翻佢哋個 agent。即係譬如話，Gemini 你問問題，而家問問題你都係直接問佢，但係未來即係嚟緊個半年可能係
佢直接可以攞到你一啲電商你個電嘅數據，咁佢即刻可以俾一個分析同埋 recommendation。你自己做嘅嘢其實你會有更多自主權，就係、我唔需要嘥時間喺做咁多分析，但係我點樣去諗下一個 action， 基於佢個 recommendation， 我點樣去做更多嘢咧？譬如話喺創意或者喺消費者嗰度，咁呢個其實係可以俾到佢更多嘢。但係因為時間有限啦，我哋都冇辦法 elaborate 太多。咁如果想知，咁都可以去我哋 booth 作翻個 booth 去聽下啦。唔緊要，我相信你哋一定有好多正嘢收埋咗嘅。尤其是咧，我諗其實好多中小企都面對一個真實嘅現象，就係、喂，我作為公司其實冇特別 dedicated 嘅 IT 人喎，我嗰個菜單嗰個又係佢，明聽開部機壞嗰個又係佢，即係我點會仲會養到人去再去做啲咁複雜嘅甚至 programming 嘅工作咧？咁其實頭先阿 Vincent 提嗰啲例子，點樣用人話我叫做，即係用個人話已經可以教到部 so-called system 或者電腦去做一啲你想做嘅嘢。其實呢個係大大減低咗嗰個中小企同埋啲大企之間 skill gap 啦，我認為係。即係嗰個技術差異咧，其實就會透過 AI 呢樣嘢，其實大家就冇咁大啦。即係一個正常人，可能同一個好 proficient 嘅 programmer，其實喺依家嗰個差異咧，其實真係冇以前咁闊嘅啦。嚇，好多時反而你只要可能慢慢我隨住啲工具越嚟越成熟啦，可能你只需要同電腦或者個系統去講出你所要嘅要求咧，其實可能好多嘢其實已經某程度上透過呢啲人工智能工具已經能夠承認。咁所以其實嚟緊大家不妨多啲留意下啲工具發展，其實真係可能好快好簡單，比大家想像中簡單，一定易過 F3 去用到落去大家嘅一啲企業嗰度咯。咁最後時間唔係好多，咁我想 open the floor 問一啲即係大家嘅general 嘅問題咧。其中有一條問題我成日都擺喺個心度嘅啫。嗱，大家成日都見啦，其實依家 AI 轉型就相信頭先我哋講咗好多例子，好多成功嘅例子啦，係咪？但係咧。梗會唔知大家有冇經驗啦？可能你哋在座各位即係聽眾都會有咁嘅經驗就係，喂，我公司，我知 AI 好重要啊，聽日就用，咦？但係用完好似又冇乜嘢變咗，好似又冇乜效果，又好似唔係好成功，營收又冇乜增長到，反而啲人就淨係即係好似叫做用咗，但係又見唔到 impact。咁我想請教大家，其實會唔會有內部企業內部有啲慣性或者啲文化上嘅 issue， 大家會睇到其實真係要 break through 或者真係要打破，先至會即係 after 呢一個我哋叫 moment of change，突然間叮一下，即係我做咗啲嘢，咁我先至可以係啲企業用 AI 或者用呢啲係容易啲見到效果嘅咧。咁你哋有冇啲咁嘅類似經驗可以分享 Alan 或者 Andy 先啦。Eric 我咧就覺得有少少唔一樣。係。就我見到咧好多，因為2022年開始到而家咧，其實嗰個AI 嗰個普及率咧係好高嘅，尤其是喺個人方面。無論啲人中意攞嚟訂下機票酒店，或者揾下行程啊，寫下 report 啊，張圖啊，做下功課啊，張下圖、張下片啊，其實咧有好多即係叫個體戶啦，即係自己咧，即係普羅市民都有用好多嘅。咁關鍵係咧，喺工作嗰陣時候咧，其實佢係咪會融入到落去工作個流程嗰度嘅啫？咁譬如咧，我啱啱就喺杭州翻嚟，就係跟咗教育局有一團咧，就去世界數字教育嗰個論壇嗰個大會嗰度。咁其實教育界咧係比一般商業社會咧係難啲咧去改佢哋 workflow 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要根據教育局嗰個學與教嗰個機制啊咁樣，所以嗰度咧有好多掣肘。咁但係咧，我哋做咗好多調查咧，其實好多老師咧，唔好話老師啊，連啲學生啊個個都用過㗎啦。即係嗰個普及度咧就係非常之普及嘅。基本上每一個人，你問佢哋冇人冇試過用嘅。咁關鍵係咧就係點樣去做一個即係融入去企業，或者融入去學校，或者融入去自己嘅公司嗰個部分嘅啫。咁我呢度有兩個好快速嘅例子，我留翻2分鐘俾阿 Andy。咁咧就第一咧就係基本上咧，我係人工智能研發院嘅董事啦。其實我哋有其中一個任務就係要幫手即係制定或者建議一啲政策。就係呢個亦都係國家嘅任務啦。香港點樣成為國際創科中心？去就住人工智能呢一個咁大嘅發展裏面，我哋有啲好嘅政策去幫助我哋業界，起碼有得跟先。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好希望能夠制定一啲標準，因為好多時候，尤其是如果教育界
點樣為之用嗰個操守或者嗰個素養係點樣呢？即係學生或者老師用咗生成式人工智能嘅時候，佢其實有一個好好嘅習慣，就係話呢堆嘅生成出嚟嘅內容係from人工智能嘅。呢啲呢就係我自己寫，即係佢好似我哋平時學術界，我哋做教授，我哋要發論文加翻個 reference， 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素養。咁呢個第二係講緊個標準。第三咧就係做 advocacy， 咁喺度賣下廣告啊！如果大家有留意到5月9號開始咧，就 TVB 咧有一個節目咧就係關於 AI 大講堂嘅。我係嚟緊第7集，好似第6集啊！咁有機會咧可以睇睇即係我響個節目嗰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到底即係人工智能嗰個發展嘅歷程，同埋我亦都講到好多落地各行各業落地嘅一啲嘅經驗。咁啊〜都睇睇啊 Annie， 你有冇啲咩分享？喺大企業嘅角度啊。多謝。我諗首先第一樣嘢，我哋都好清晰嘅，亦都同意大家頭先都有幾個唔同嘅論點講過。第一，我哋唔係想用 AI 嚟代替人，我哋好希望技術係幫助人繼續進步，做得更加好啲嘅。咁所以譬如我哋跟住落嚟想做嘅嘢就係，我哋有好多工作上面，如果我哋做 planning。你知航空公司有好多突發事件，我哋究竟想我哋係 reactive 做 decision， 定係 proactive 做到 planning 咧？咁你攞一個 technology 嚟幫我哋做 decision， 而唔係個 technology 做 decision， 我哋 replace 咗人。我諗呢樣嘢好緊要。我哋花咗好多時間做 people and culture 嗰邊嘅。簡單嚟講，我哋係俾每一位同事。佢哋可以用 AI， 佢中意可以寫個 AI bot 出嚟，不過係幫自己做嘢。Enterprise level 嘅，我哋係會即係大家一齊研發嘅。咁但係令到佢哋去 embrace AI， 知道 AI 係幫佢嘅，而唔係取代佢嘅。咁呢個係第一。第二，我諗 AI 嗰個 efficiency 咧，係令到我哋要做更加多嘢，而唔係唔好做嘢，唔好要人做嘢。因為如果我喺企業上面嚟睇，我坐 IT 咧 ，business 係永遠都有 demand 嘅，係唔會停嘅所以我哋係應該做多啲嘢，而唔係 replace 咗。因為如果你話你 replace 咗，我做緊咁多嘢，咪就係得咁多嘢咯。咁但係 AI 係幫我哋提升啊嘛，唔係 replacement。我諗多謝晒特別啊 Alan 同埋阿 Annie 特別最尾呢個分享，因為其實我哋都大家提出得好重要嘅一點咧，其實咧你人工智能嘅應用咧，好似 Annie 講呢啲咧，其實你始終都係圍繞住人嘅即係點解我哋大家都係為咗服務人嘅 solution。咁我都好同意頭先大家提到就其實佢唔會話會令佢做少咗嘢，其實佢會做少咗啲 repetitive 嘅嘢，即係一啲重複性嘅工作，我哋佢係釋放咗我哋去做一啲更 constructive 嘅嘢咁解。就等於頭先阿 Alan 舉咗好好嘅例子，譬如某啲界別可能你啲 process 雖然好 rigid， 但係其實你如果用咗之後，其實某程度上釋放咗啲人出嚟，可以去做一啲更加有建設性或者更加令到社會進步得快啲嘅嘢。咁我會幾睇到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重要嘅浪潮啊！嗱，我哋時間關係啦，我知俾人圈㗎啦。咁我最後都想 round the floor， 大家可唔可以俾一啲簡單建議，在座啲各位企業領袖啊，各位朋友有啲咩 advice 喺今時今日之下點樣用好 AI 或者係點樣 adopt 呢樣嘢？我 round the floor， 大家我諗大家用人工智能第一個要注意嘅地方就係即係 open 啲去嘗試，不過最好就唔好有 financial implication， 即係用一啲免費嘅現時嘅人工智能嘅平台去讓我哋普羅市民去感受一下 AI 嗰個功能先。其中咧我就 launch 咗一個平台叫 Poffices，Poffices.ai， 免費12000個 token。其實你哋可以自己去試，體驗一下人工智能可以帶俾你哋生活上高嘅方便咧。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步。好。我諗零售嘅話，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個心態啦，想講心態。咁你要進步。第二就係你點樣即係將 AI 納入，即係佢係一個 co-working partner 咁樣。因為我諗喺零售上邊，作為 AI 佢可以做到好多分析啊，recommendation， 但係其實賣嘢零售咧係好着重嗰個體驗，即係個 human touch。
而個產品你點樣去貼合嗰個消費者嘅需求，即係呢啲其實係 AI 冇辦法去幫你做得更多，你只可以諗點樣去從人嗰方面去做呢樣嘢。咁點樣去 co-work 攞到佢 input 令到你做更多嘢咧？呢、個就要用配個 mindset。好啊，Vicky。正如 Andy 咁講咧，無論大嘅企業或者小商戶嘅老闆咧，其實每人都可以去接觸下 AI。咁啊，除咗可以試 Alan 咁好嘅12000個 token，陣間俾條 link 我試下。之外咧，其實就數碼港其實都之前都有幫政府去幫中小企做一個叫做數碼轉型嘅先導資助計劃啦。咁嚟緊其實最近局長都再次強調㗎啦，咁呢個 program 會有一個優化計劃，咁啊會應該盡快會出台㗎啦。咁所以歡迎所有中小企嘅朋友，特別我哋今次咧會特別強調去推 AI 同埋 cyber security。咁希望喺個過程之中咧，可以俾你哋去感受到科技嘅樂趣之餘咧，幫到手喺日常工作咧，亦都有政府嘅一啲咁嘅資助咯。咁大家拭目以待，係啦。咁我哋會即係適當嘅時間，我哋會公佈多啲詳細嘅資料。幾位都好俾好多着數大家，好 Andy。咁啊，enterprise 當然就為做生意啦。我哋冇咁多 free 冇 free ticket。咁但係我諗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喺一個 enterprise 嘅角度嚟睇咧，我要睇到 business value，唔係為咗嘗試個 technology 去嘗試個 technology 嚇。咁而我哋而家暫時最 key 嘅就係 based on 呢個 technology 點樣幫我哋 make decision。咁千祈唔好就諗住玩下試下，為咗試而試，咁你會可能做。我哋都有嘅，你始終有第一、第二步去了解咗先嘅。但係你了解咗之後，你識得點樣用嘅時候，你就要將呢個 technology 帶到入去你個 business 度，俾到 value。嗱，呢個未必係講緊賺錢嘅，呢個可以講productivity、efficiency 嘅提升、operation 嘅 smoothness， 各樣嘢都係幫緊人。而你計算到佢個價值喺邊度？好多謝晒四位，真係開心，時間過得特別快。我發現我呢個主持好易做，因為大家都實在係好識得同大家點樣去講出今時今日 AI 嘅一啲發展方向啦，以至其實具體真係點樣去幫到大家做生意。咁喺呢度啦，我相信大家聽完我哋幾位專家 Alan 啊、Vincent 啊、Ricky 啊、Andy 多謝晒你哋嘅時間之外咧，亦都我相信大家一定有啲嘢 take note，就係都會學到就話，喂，真係要留意呢樣科技發展多啲，同埋諗下點樣可以真係用喺自己身邊或嘅企業，或者用喺自己身上，好嘛？好 ，thank you，thank you 晒。非常之感謝梁教授，我哋主持呢一次嘅研討會，亦都多謝我哋咁多位嘅嘉賓，請一齊咧喺中間位置影一張嘅合照。再一次咧，謝謝大家嘅掌聲咧，感謝我哋各位嘅嘉賓，包括林曉峰教授、簡吉樂先生、蔡偉傑先生以及凌兆安女士。剛才咧為大家去分享好多寶貴嘅經驗，相信大家咧亦都係獲益良多，吸取咗好多嘅啟發。嗱，而家咧有幸請到個講者咧，同我拍個見你，拜拜。唔該晒主持，亦都好開心今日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即係主持呢個論壇啊！